好啦，快啲咧開始我哋嘅精靈一點啦！今日咧依家呢一個環節就會同大家關注學童壓力與情緒嘅。喺呢一度咧，我哋已經邀請到我哋呢一節嘅嘉賓就係臨床心理學家張傳儀博士嘅。張博士你好，大家好。哇！我哋真係要趕急地快啲開始啊！其實咧，想問咧學童壓力嘅情況咧喺香港嚟講，有幾咁嚴重啦嚇？近期咧，其實有啲研究咧，就會發現其實原來不論係焦慮啦或者抑鬱咧，都差唔多咧。有1/4到1/5嘅學童咧係面對緊呢啲問題嘅，甚至咧係會發現其實喺過去幾個月嘅時間入邊咧，佢哋都有相當嘅部分係有諗過係其實傷害自己一啲念頭，甚至入邊咧有大約5%到咧嘅回應嘅人士咧係會話俾我哋知，佢差唔多每日咧都會諗到呢一啲問題嘅。所以我哋聽到好驚啦，因為就係話以前我哋咧即係細個嗰陣時咧，多數都係好開心噶嘛。咁究竟即係嗰個分別上，而家嘅即係學生面對緊啲咩，令到佢哋咁唔開心咧？其實咧好明顯就係壓力源多咗好多。第一就係功課嘅壓力、學習嘅壓力。好多時因為家長都會返到屋企，第一件事就會問嘅咧就係功課做晒未啊？溫咗書未啊？所以變咗呢一方面嘅壓力大咗好多。第二咧就係其實佢哋都會面對多咗好多真係社交媒體啊同朋友之間嘅嗰個壓力。但係咧家庭因素上邊咧嗰份孤獨感咧，亦都強烈咗好多嘅。因為就係覺得情緒上咧少咗好多嘅支援㗎。咁但係咧頭先都講到，即係我都覺得好驚啦。嗱，1/4嘅學生有中度抑鬱、中至重度抑鬱嘅症狀啦。咁佢哋一定會有所表現㗎嘛？佢哋嘅表現會係點咧？嗱，小朋友再細個啲嘅時候，可能佢會直接啲嘅，即係佢會有啲憤怒啊，或者唔開心，你見到。但係去到中學生嘅話，甚至乎係睇唔到喎，會唔會咧？其實好多時候咧，仍然係有呢啲嘅表現㗎。咁包括就係你見到佢咧功能上邊咧，會有一啲嘅問題會出現，例如就係唔想返學啦。發脾氣啦，佢啲學業衰退啦，你平時叫佢做嘅嘢，佢做得拖拖拉拉啦。其實呢啲功能上邊咧，其實理論上我哋會睇到嘅。咁仲有嘅咧就係啲日常行為上邊嘅，我哋會睇到個，譬如咧佢瞓得唔好啊，或者佢係咁瞓都瞓唔夠啊，佢食慾嗰個飲食嘅變化，佢一啲身心嘅表現，譬如成日好多病啊等等咧，其實咧，都係一啲好明顯我哋睇到嘅一啲問題嚟嘅。咁另外咧，仲有其他嘢嘅喎，就係真係你見到咧，就係佢真係唔開心啦，鬱鬱寡歡啦，以前有興趣做嘅嘢變得冇興趣啦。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喺年輕人而家我哋會見到多啲咧，就係佢呢排打機打得好多，佢黐住部手機越嚟越多，但係你見到佢做嘅嘢咧，好明顯佢唔係做得開心㗎，佢係其實咧好似幫佢麻醉緊自己嘅啫，多咗好多逃避嘅行為，呢啲其實都係一啲表現，作為父母咧係可以睇得到嘅。如果我哋擘大眼嘅話，但係係啊，因為咧我又想分享，因為我有啲家長朋友啲小朋友大個啲啦，佢哋話小朋友返到去嗰個表現咧就係塞住個耳機啦，跟住就係閂埋房門啦，咁即係完全係佢覺得個小朋友係拒絕同外界溝通，但係其實可能係調翻轉，可能你呢個行為表現係就係佢孤獨，所以佢先至再退縮一啲咁樣，係咪咁？你講得啱㗎，好可能係真係其實佢呢個行為表現正正就係因為佢好孤獨，佢又覺得你唔明白我同你講嚟都係嘥氣嘅，咁所以咧我唔講俾你知，但係未必其實佢唔講俾其他人知嘅。佢可能係會同自己有啲朋友仔佢會講開啦，佢可能會上咗社交媒體度呻兩句啦。但係好似更加多嘅就係點解唔同家長講？因為往往就係當小朋友、當年輕人返到屋企嘅時候，家長問嘅唔係問你今日開唔開心啊，上堂點樣啊，佢係問你功課做晒未啊，全部啲好功能性嘅東西。咁我自然梗係覺得冇趣啦。另外就係當我真係會同你講我呢排唔開心啊，好大壓力嘅時候呢，好多時候正常嘅家長都係我好快拋個答案俾你嘅，你咁樣解決咗佢咪得咯嚇，或者就係咩你諗埋一邊啫。其實正正呢一啲嘅嘢呢，都會令到自己嘅子女呢唔想同你講嘢。係啊，同埋頭先咧，即係嗰個表徵咧，即係大家聽嘅時候就係喎，原來有好多嘅情況就講咗係情緒有問題啦。但係好多家長就可能數係覺得佢懶啦，你瞓極都唔夠啦，又打機，跟住功課又唔好。其實會唔會係一個惡性循環嘅咧？
呢個絕對係一個惡性循環。但係其實咧，我哋係有啲方法可以打破嘅。例如咧，就係如果你肯同你嘅子女係多一啲嘅交流，陪佢哋玩下，即係你見到其實佢係好悶個人，屈埋喺度，咁一齊玩下一啲嘢啊！我哋玩下 Uno 啊，我哋一齊睇套戲啊，一齊傾下偈啊。其實往往咧有呢啲嘅交流入邊咧，其實係會容易啲，你會知道你嘅子女發生緊咩事嘅。即係可能未必一下就即刻問個情緒嘅，就可能傾下偈先。咁當然啦，即係如果唔係一下就係你開唔開心啊今日？我唔想講嘢啦。係啊，亦都唔知從何説起，其實個情況。冇錯。反之咧，有時候我哋反而係鼓勵家長咧，首先你講下你今日嘅狀況。其實你帶起咗個氣氛，帶起咗個話題咧，咁我願意同你溝通多啲。甚至往往喺呢啲嘅時候咧，其實子女都學緊。原來你唔開心嘅時候咧，你會點處理嘅？嗰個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咁就一個共同探索啦。係啊，因為有時咧啲即係家長朋友咧圍攞我哋大家傾翻就係話，你個仔啊好啦，佢成日都同你傾訴啊，同你講啊，我個仔就唔係㗎啦，佢就係內向啲㗎啦，佢就乜都唔講，自細就係咁㗎啦，咁樣即係好多呢啲，我以為我個仔係特登唔同我講啫，唔係我唔想關心佢個噃，咁樣係有呢一種嘅概念存在，於是就好似由得咗佢咁樣。你會習以為常，而忘記咗好可能實際上佢唔同你講嘢，係因為你唔係一個好好嘅聊天對象。所以作為家長，原來我哋要學嘅點樣令自己咧係變得有返多啲趣味，好好玩，好好溝通，而唔係咧一開口埋口兩句唔夠，我就已經批評緊你，話緊你呢樣唔啱，嗰樣唔啱，你個人因為軟弱啫，所以你捱唔到，唔襟捱。係有時都會聽呢啲説話㗎，真係。係啊，係。所以就變咗即係傾多兩傾就真係唔想傾咯。更加唔想傾。諗咧，其實中學生會唔會都幾多咧？佢唔同家長傾啦，咁佢就應該會揾自己朋友，同埋上網傾又 O 唔 OK 咧？即係上網而家有好多渠道㗎嘛，會唔會有個危險性喺度咧？嗱，上網傾咧有好幾個渠道嘅，一就係以前多少少咧，就係佢主要喺社交媒體上邊咧，佢會寫啦，或者有一啲咩 secret group 嗰啲咧，就有啲大家齊喺度呻啦。即係圍爐取下暖咁樣樣，咁但係喺過去呢一兩年咧，慢慢咧，就即係隨住即係人工智能嘅興起咧，就有好多即係聊天嘅 AI 會出現咗，咁亦都會見到咧，就係佢哋會更加傾向於就係喺嗰啲嘅 platform 上邊咧去溝通去講啦，因為有時我連人都唔想講啊，我都唔知你會唔會明我。咁不如我喺嗰個 AI platform 上面講啊，咁而好得意嘅喎，好多呢一啲即係聊天嘅 AI platform 咧，佢又真係嗰個批判性又真係好低嘅，佢又比較咧會順住你嗰個情況，反而就係其實話緊俾我聽，原來年輕人需要嘅地方嗰個環境就係一個可以順住落去嘅環境。冇乜批判嘅，我就願意講更多我內心嘅嘢。但係咁樣會唔會都係有個危險性？始終嗰個係 AI 嚟㗎嘛，佢唔係有啲專業學習㗎嘛，其實係咪咧？絕對係㗎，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我哋覺得需要留意嘅地方嚟嘅。即係第一咧，就係嗰啲即係聊天嘅平台，其實咧佢唔預你講一啲真係好精神健康有關嘅嘢嘅，佢可能預你真係有啲悶，叫做揾個 AI 傾下偈嘅啫。咁變咗，當你去到呢一啲比較極端嘅狀態嘅時候，咁佢會有一個乜嘢嘢嘅回應咧？其實未必係100%可靠嘅。咁當然啦，即係近年咧，其實我哋都睇到咧，佢哋都會小心咗嘅。見到你呢排講得多嘅，來來去去都係啲唔開心嘢。其實咧，佢系統裏邊自俾嘅定義咧，都會鼓勵話，你都係揾翻個專業人士傾下會好啲嘅。咁但係你都永遠唔知佢會唔會黐喺邊條筋㗎嘛？即係外國都有一啲嘅案例咧，就係去到某啲嘅位咧，突然間咧佢真係同你講自殺點死啊？係啊，佢嗰個佢認同咗你啊！外國嗰個新聞啊嘛，係啊，提供啲自殺嘅方法咁樣樣，甚至乎係。咁所以咧，就去到呢啲嘅位嘅時候，其實我哋就真係
實覺得需要留意嘅一啲東西。不過咁啦，即係喺呢度都提翻各位嘅觀眾朋友啦，即係如果有一啲唔好嘅念頭咧，其實我哋社會上都有好多嘅即係唔同嘅機構啦、平台啦、熱線啦，可以幫到大家嘅。例如有香港撒瑪利亞防止自殺會嘅熱線啦，電話係23892222，又或者係咧東華三院子若園熱線啦，好快嘅啫，18281。係啦，咁就可以揾到求助噶啦。咁我帶翻嚟啦，就想問其實喺一啲有可能情緒困擾嘅小朋友身上啦，無論係小學啊或者中學生啦，其實多唔多人去揾專業求助噶咧？研究係話緊俾我哋聽咧，其實咧揾專業求助嘅個案咧，又係最少嘅噃。哦，自己死忍嘅係最多嘅。嚇跟住咧就係好可能咧會揾朋友傾下。但係咧真係揾專業求助嘅咧係最少嘅，甚至佢上嗰啲虛擬平台度都好啦，同 AI 傾偈咧都多過揾專業嘅求助。咁呢一個其實咧，亦都係我哋嘅擔心同焦慮嚟嘅。因為作為專業人士，我哋會見到，喺呢咁嘅狀態底下，其實佢哋嗰個揾求助嘅意欲咧，似乎唔係好大㗎。所以其實即係揾人傾偈或者係傾偈，其實當中都要好有技巧啦。即係譬如假設係一個家長好耐冇同小朋友傾過偈啦，咁突然間傾偈，發現原來佢有好多嘅唔開心啦，好多嘅問題喺度啦，但係我又唔可以批判佢喎，一路即係聽佢講嘅時候，咁我究竟幾時需要去揾專業人士去介入啊？幾時去即係做一啲跟進？有冇話即係幾部曲我要留意住嘅咧？嗱，你問得好好嘅呢一樣嘢。我哋嘅團隊咧就喺過去幾個月，其實我哋做咗一個 AI 嘅年青人嘅情緒篩查工具，就真係知道開始要返學啦。咁所以我哋真係叫做返學啦情緒溫度計。咁嗰個咧就係一個免費嘅 AI 平台，咁就使用 WhatsApp 嘅 chatbot。咁就其實咧就俾咗個空間咧，就係俾家長同埋學生。其實佢哋咧可以透過呢一個嘅工具咧，去睇睇原來填寫嘅過程入邊，作為家長，我知唔知原來有一啲嘢係我唔識答嘅。問落我自己嘅子女，喂，佢嘅情緒係點啊？唔知喎。或者就係發現咧，同一時間當子女又填呢個問卷，家長又填嘅時候，我哋最尾會有個報告咧，會話翻俾家長知，其實你有冇高估或者低估咗你子女嘅嗰個情緒狀況？有冇落差喺度？而暫時我哋收到嘅數據咧，個落差都幾大㗎。係咪啊？好多時就係家長會覺得佢良好嘅，焦慮 OK 啦，抑鬱都冇乜呢啲問題。但係咧，原來個子女已經填到咧，我有中度嘅問題㗎啦。所以頭先咧，其實大家即係觀眾咧，個電視機畫面咧，見到嗰個嘅 QR code 咧可以 scan 啦。咁如果睇唔到聽眾啦，可以搜尋啲乜嘢嘢會可以揾到呢一個？返學啦，情緒溫度計。返學啦，情緒溫度計，記住啦嚇。咁好啦，發現咗可能即係家長同埋小朋友啦，佢對於嗰個小朋友嗰個嘅情緒或者壓力嘅狀態，有一個認知上嘅落差喺度啦。咁啊，見到就即係，咦，其實我哋都做咗呢一步啦，我哋知道小朋友可能有問題咯喎。跟住當然係揾專業求助，但係其實再翻去咧，都要去建立翻家長同小朋友本身嗰個溝通咧，重建嗰個關係咧，先至係最長遠可以幫到個小朋友。但係呢一啲咧，亦都係正係最難嘅。你本身已經中斷咗個溝通啦，點樣慢慢逐步建立翻咧？嗱，有一啲好多嘅案例咧，我哋會見到就係其實你好似貌似好困難，但係實際上咧，我哋嘅子女其實對於家長嘅包容度咧，係可能高過家長對子女嘅包容度㗎。例如咧，就係好多個案都會發現咧，就係當子女發現爸爸媽媽開始揾咗社工傾完啦，同老師傾完之後咧，佢有一個就算180度嘅改變，其實佢哋都接納㗎。即係譬如家長會翻去同自己嘅子女講：我見完之後咧，我發覺我哋轉變下啲方式溝通啦。佢可能願意同你傾翻多啲，反而就係咩咧？我見過有一啲嘅個案係慢慢教咗自己嘅，即係啲家長。喂，你要點樣同你嘅仔女溝通喎？每晚你俾翻15分鐘佢哋，係有一啲無批判時間，就係去聆聽為主。突然間咧，啲子女講緊15、16歲㗎啦，即係高中生嚟。
佢會開始咧調翻轉頭取阿媽，你今晚未做功課啊？你未做訓練，我陪你做。你聽下我講嘢。其實佢哋都享受呢一個真係親子嘅時間。所以你話突然轉變咧，其實子女都願意嘅。只要你嗰個轉變唔係突然間撳住佢嚟鬧。係，同埋我諗家長都自己即係可能傾完啦，揾完之後，佢都要揾下方法處理翻自己嘅情緒，令到成個關係會即係變好咯，係咪？冇錯嘅。咁第一咧，亦都即係講緊我要處理咗自己嘅情緒咧，其實嗰個先至係主軸。因為好多時我哋成日會講嘅就係你要聆聽子女嘅心聲。咁但係問題就係好多時候我聆聽唔到嘅原因係因為我自己裏邊有好多嘅焦慮，有好多嘅不安。當個仔女你望到佢個成績單滿江紅嘅時候咧，你心裏邊咧其實咧係好焦急嘅。你可能就會諗今次大鑊啦。咁佢第時出嚟點算呢？佢入唔入到大學呢？佢 DSE 考試會變成點呢？其實係我哋嘅焦慮，變咗將我哋嘅焦慮、成年人嘅焦慮呢，撳咗落去一個10鬆啲歲嘅年輕人身上，自自然然其實佢受唔住嘅。咁所以佢咪掉頭走啦，佢咪塞住隻耳仔匿埋入房咯。不過我好認同你頭先所講啦，即係家長自己本身係要做訓練嘅。即係因為恆常已久嗰個溝通方法，可能即係會好高壓式嘅指令式嘅去叫自己嘅小朋友去做一啲嘢咧，霎時之間咧要調翻即係調整翻嗰個嘅溝通方法咧，可能係會唔適應唔習慣啦咁。但係小朋友見到你肯嘗試第一步咧，已經覺得佢都開心啲喎咁。咁實質上有啲乜嘢即係招式啦？可能依家剩翻少少時間，又帶到俾我哋嘅聽眾或者一見到滿江紅嗰陣時點算？咁始終都有好多震撼時刻㗎嘛。做家長可能都嗱，嗰度有兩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咧就係你發現原來咧你自己啲火上緊嚟咧，湧緊上嚟啦。湧緊上嚟嘅時候咧，好可能就係首先同自己嘅子女講：等等，我去斬下雞先，我調節咗自己嘅情緒，我去廁所，我洗一洗個面甚至係可能即係同自己嘅伴侶咧傾完一輪，我調節咗我情緒啦，跟住我再同你傾講，呢個係第一個部分。第二個部分咧就係咧，其實咧我哋有啲基本嘅3部曲嘅。第一部曲咧，首先選擇聆聽。你不如話俾我聽啦其實你望到。你覺得點？呢個係第一部曲。你問翻個子女，等個子女同你表達佢嘅情緒。跟住個第二部曲呢，就係好似我有啲嘢呢聽唔到，我未明晒嘅，咁我需要呢明翻多一啲。其實係點樣樣？我聽唔明，聽唔夠，我追問。但係唔係質問啊？明白。之後咧，你先至一齊去講緊有冇一啲解決嘅方法。好啊，多謝咧張博士今日同我哋嘅分享啦。咁但係真係啊，時間唔夠，我哋下次再傾。精靈一點嘅視像直播即將結束，稍後可以喺香港電台網上廣播站視像重溫。請繼續收聽 FM 926香港電台第一台精靈一點嘅電台直播。